理論上，即係我哋都會認為有一高係容易咧有三高嘅，因為至少你有啲因素你避唔到啦，係咪啊？嗰啲遺傳因素啊等等。咁但係咧喺臨床所見啊，就見到未必話有一高嘅人咧，跟住就一定會出現三高。尤其是如果佢能夠及早咧，就係發覺做咗一啲預防措施。咁就可以防範佢出現㗎啦。咁我哋都知道咧，預防三高最緊要我哋生活作息定時啦，做多啲運動啦、減肥啊，同埋飲食上面要節制啲。咁除此之外，Doctor Che你會唔會都有啲建議俾大家咧？咁我就開始每朝咧就食田七粉，煲埋啲小麥胚芽，咁啊送嗰隻南瓜子，咁啊叫健康食品啦。咁呢啲咧都可以俾大家作為參考嘅。Doctor Che，我哋上集咧講咗三高嘅定義啦，咁我想問下咧，三高喺中醫方面嚟講咧，到底體質上面有咩偏差嘅咧？中醫咧都喺呢三高方面咧，咁都因應唔同嘅體質，就會有唔同嘅辨證啦，同埋咧治療方案嘅。咁首先講血脂嗰啲啦，中醫認為咧，肥人咧就多痰濕氣虛啊，咁因為氣虛佢唔能夠咧有力推動啲血液嘅流動啊，血流不暢啊，嗰啲廢物咧就容易積聚咗喺啲血入邊，或者咧啲肥濁嘅嘢啦，就好容易咧黐喺啲血管壁啊，咁所以就造成咧所謂痰濕啦、痰濁啊咁樣就阻住咗喺啲血管入邊。但係咧要強調，唔一定係肥嘅人咧先至會有血脂高嘅。哦，點解嘅？瘦人都一樣會血脂高嘅，好似我自己啦我唔算肥㗎，係咪啊？因為我又有好多運動啦咁但係咧，我嘅血脂高㗎喎。其實講起我血脂高咧，就有段古啦。我記得咧就20零30歲啦，咁我係教書嘅喺理工學院嗰度咧，我係教化驗嘅。當時有一堂教啲學生咧做驗膽固醇啊、驗血脂，咁就吩咐啲同學第二朝早咧，大家空肚翻嚟，我就揾咧醫療學系嘅嗰啲護理學系嘅護士，佢哋幾個嚟幫手抽血。你橫掂學生都驗啦，不如自己都空肚翻去驗啦。吩咐學生你將嗰啲班長咧，將嗰啲同學數字用 number 列出嚟，就我上堂逐個睇，逐個講。1號冇事，2號冇事，幾好啊！你哋咁嘅年紀應該係咁噶啦。咁突然間睇到一個，哇，好高嘅，特別啲膽固醇，總膽固醇咧正常我哋要求係細過5.2，我嗰個咧睇到嗰個係9點幾喎。哇，高多一倍，我都未見過咁高嘅，係啦。咁問同學，呢個邊個嚟嘅？冇人舉手，點知放啦。咁嗰個班長就走埋嚟我耳邊，阿 Sir，嗰個係你嚟㗎。即時嚇到傻咗啊！幾乎唔識落堂咁滯。嗰段時間咧就日思夜想啦，好驚啦。咁呢個咧就係當時我發現自己瘦瘦猛猛好活躍，竟然膽固醇高成咁喎。咁所以咧膽固醇高咧係即係有時外邊未必睇得出嘅。咁仲有咧特別有啲婦女咧更年期之後啦，咁佢啲荷爾蒙改變咗咧，亦都好容易咧特別嗰個壞膽固醇會高嘅。糖尿病啦。譬如血糖高係點會知咧？通常我哋中醫認為咧，糖尿病就會咧出現咧三高一少嘅問題，譬如話咧口渴啦、多尿咧，就係多食嘢啦，身體咧後期都會慢慢消瘦啦。咁中醫叫呢啲做消渴病，呢啲咧就係喺中醫角度咧有血糖高或者糖尿病人出現嘅問題啦。咁仲有咧就係血壓啦。咁血壓高咧。咁中醫咧就會將佢咧就係因應唔同嘅體質同埋唔同佢嘅個病情咧分開咗咧，就係唔同嘅症型。咁譬如話有啲人咧啲情緒咧好波動嘅，好容易發嬲，嗰啲潮州怒漢哇一嬲嘅時候咧即刻咧嗰啲血就衝上腦，成個面紅晒，隻眼好似放火咁樣咁頭都爆埋，呢啲叫肝陽上亢嗰啲陽氣衝晒上去，啲肝火上晒去。咁第二咧，有啲頭先講肥冧冧啦，好似隻燒鵝咁嗰啲，嗰啲就有痰濕中咗啦。另外出現一種叫淤血內停啦，身體有淤血阻滯，咁我哋呢啲人咧亦都會血壓高啦。咁仲有一啲人咧就係荷爾蒙嘅變化，咁有啲咧就
叫神陰虧虛，特別咧嗰啲更年期婦女啦，荷爾蒙改變咗咧，個人咧就好煩啊，比較瘦嘅、潮熱啊嗰啲人，嗰啲血壓會有機會會高啦。另外咧就係荷爾蒙改變，腎陽虛衰啦，啲人又怕凍嘅，咁但係咧亦都一樣咧就會有高血壓嘅可能性嘅。咁Dr. Choi啊，有好多人咧都話咧好驚食西藥啦，咁怕食一世藥，咁你又點樣睇咧？冇錯，你無論係血壓藥好，糖尿藥好，或者咧就係降膽固醇等等呢啲藥都好啦，一食的確咧就係要長期咧服用嘅。就算你食中藥，中藥都唔係話食3朝2日就可以停。係啦，嗱，講到呢度咧，我又諗起即係一個真實嘅故事。我記得咧，爸爸在世嘅時候，咁佢血壓高同埋血脂高咧，一路睇住西醫，一路食緊藥嘅。咁但係咧，佢就時時咧耳餓，都成日提住喂，我唔食藥得唔得啊？我唔食西藥得唔得啊？有一日就翻咗工，點知咧做下嘢，佢就打個電話嚟，小芬啊，我而家個頭好脹啊，好痛啊，痛得好緊要啊，要爆咁滯啊！咁我再諗下，咦，佢咁樣一個人喺屋企，好危險噶喎，我都唔再諗啦，打999，咁然之後咧就到中午我就去探佢，點知我未見到佢啊！啲姑娘知道我係佢個仔，就已經嗌咗醫生出嚟。佢話你想害死你老豆啊？佢食緊藥啊？點解你嗌佢停啊？我話唔係，我嗌停，佢想停都唔得啫，你都要問過我哋啊嘛。而家佢就嚟啦，爆血管係200幾啊，你知唔知啊？佢嘅上壓升到200幾，咁後來咧佢出院啦，即係調節翻好個血壓，到而家啦做咗中醫啦，我都嘗試過想話用啲中藥去即係代替，睇下得唔得，係做唔到嘅，佢好容易反跳，所以咧喺呢個角度，我就會建議中西結合係最好嘅，咁西藥為主啦，因為個作用快啊嘛，針對性，好似他汀類藥，每日咧就阻斷咗你喺夜晚黑製造膽固醇其中一個環節，抑制咗一個酵素，咁佢就唔會有膽固醇咧做到出嚟，咁日日食有乜所謂啫？佢冇副作用就得噶啦。但係偶然攞嚟中藥一個配合，兩者互相配合咧，會更加咧個情況可能會更穩定。既然我哋都係中西配合啦，我想知中醫有冇咩食療可以幫我哋改善下三高或者預防三高㗎？有嘅，通常我哋食療同睇病都係一樣，我哋咧就都係要辨證，論治就治療啦，我哋叫辨證施食，針對咗佢身體嗰個體質同埋個病情結合咗之後，揾出一個症型。咁你譬如話，嗰啲肝陽上亢，嗰啲血壓高嘅，咪要疏肝解鬱，等佢平肝潛陽啦。揾一啲譬如話菊花啊、枯草啊呢類可以疏肝同埋降血壓嘅嘢啦。糖尿上燒嘅因為咧就有肺燥啊，咁啊揾啲滋陰潤肺嘅潤下肺生津嘅嘢啦。咁佢舉例，譬如話百合沙參玉竹嗰啲咪得咯。另外咧，你就話我血脂高咁有啲血脂高嘅，我哋咪亦都有一啲食療可以話有降脂嘅作用㗎，荷葉決明子呢一類嘢咧都可以有啲消脂作用，白貝木耳啦、雲耳啦、神闢山楂咁呢啲咧都可以我哋作為湯水嘅。咁如果喺日常飲食上面，我哋有冇話邊一類型嘅食物食多啲會即係都有少少幫助咁樣嘅？大原則咧，第一就係飲食要均勻嘅，咁亦都要選擇咧多啲纖維性嘅食物，不外乎蔬果、新鮮蔬菜生果啦、啲瓜類啦、菇類啦、冬菇蘑菇乜菇、蜜菇嗰啲啦，有啲菌類啦，譬如話雪耳雲耳白貝木耳呢啲多纖維，無論係水溶性嘅纖維或者咧不溶性嘅纖維，一方面咧可以結合糖脂肪、膽固醇令到佢身體唔會吸收咁多。咁另外亦都係咧令到我哋嘅腸臟通便暢順咁排走一啲毒素廢物咁所以對我哋身體都係好嘅。亦都有一啲咧可能有一啲消脂清除我哋身體
血液入邊脂肪嘅作用，譬如話荷葉啊、冬瓜啊、生薏米啊，呢啲都係嘅。咁我自己提過啦，我食嗰啲南瓜子啊、小麥胚芽啊、田七啊等等，呢啲咧都對於我哋身體有啲輔助性嘅作用。提啦，譬如田七，咁如果你食緊阿士匹靈，都已經薄緊血嘅咧，就唔好再鬥中藥嘅。所以使用藥啊或者食材都最好係問翻醫師啦，即係了解翻自己體質啊，同埋食緊啲咩藥就去作為一個配合咁樣。辨證施食。咁我想問下咧，因為有啲人坊間就話飲秋葵水啊，或者係飲呢個西芹汁咧，可以幫我哋改善三高。我想問呢啲方法係咪都有用嘅咧？我講一個自己嘅經驗俾你聽下。我發現咗膽固醇高嘅時候，我就參考咗好多資料，睇到個報紙，哇，有樣嘢叫白貝木耳。白貝木耳咧就降膽固醇好好嘅。於是咧我就參考咗條方，其實非常簡單嘅，就係煲白貝木耳水，日日都飲。咁嗰陣時咧就嗌老婆，喂，你買白貝木耳翻嚟煲水。點知我飲咗1-2個星期之後咧，個人咧好似飲醉酒咁，飄下飄下，暈下暈下。點解會咁嘅？係咯，點解會咁嘅？卒之再抄下啲藥典啊，抄下啲書，一睇原來白貝木耳啊，所嘅用量每日嘅用量係3錢，嗰個字咧係印錯咗個兩字嚟㗎嚇。好多。你諗下10倍喎，當時就算我飲啱，就算降到我啲膽固醇，我都要飲到而家。你日日要咁煲，咁你係咪諗住成世都咁樣飲落去先？第二，所謂秋葵水啊、西芹水，同埋咧，我講過好多，而家打開本食療書咧，你揾300-200種，呢樣降血壓，嗰樣降血糖嚇，降血脂，多的是。咁你食邊樣咧？所以呢啲咧，我建議係就算有益，但係就唔係咁長期咁樣，年復年、日復日咁樣去飲用嘅。咁加埋咧，譬如話秋葵同埋西芹都係偏寒涼嘅嘢啦，你日日咁飲，你體質又唔知，就算你正常嘅體質啊，俾你飲下咧，都整寒咗、涼咗啦。中醫有句説話叫做病從寒中來，體質一寒咗咧，你就容易咧出現唔係依樣嗰樣嘅疾病㗎啦。如果你本身已經係虛寒體質嘅，好容易肚瀉啊，好怕凍啊，咁你仲成日長期咁飲住啲寒涼嘢入去，就更加唔妥啦。咁仲有譬如女性啊，月經嚟嘅時候，好多人會有痛經，你再飲啲寒涼嘢，咪痛上加痛咯嚇。咁所以我唔會建議長期飲用呢一類咁嘅嘢咧，我哋作為即係降脂、降三高嘅作用嘅。所以飲食上最緊要均衡啊，即係我哋唔可以單靠一樣食物去幫我哋改善。呢個永遠都啱嘅。政府成日都強調話三高嘅人咧，一定要係食少啲鹽啊、糖啊、油啊咁樣。咁我想問下，我哋係咪真係食嘢一定要咁清淡先得咧？有冇啲咩天然嘅食物可以代替嘅？呢個政策都係少鹽、少糖、少油啫，係少，唔係嗌我哋盡量唔食。咁所以凡事都唔能夠極端咯。咁我哋要調味嘅，咁實在係需要呢一啲咁嘅食材噶嘛。咁仲有咧，鹽、糖、油對我哋身體唔係一定係害處嘅喎，只要你唔過量，適量嘅話，對我哋身體有益噶嘛。咁仲有咧，如果你話天然嘅，亦都可以嘅。咁譬如話甜嘅嘢，即時可以諗到，譬如蜜糖啦、無花果啦、譬如話羅漢果啦。咁你要煲湯，你唔一定咧要黐滿糖嗰啲蜜棗嘅，咁你咪加幾粒無花果落去咯。鹽嘅，你唔好用啲精製嘅鹽啊。海鹽佢入邊除咗 NaCl 鹽本身嘅物質之外，仲有好多其他嘅微量元素啊、礦物質喺度啊嘛。其實對身體係有益㗎，可以用嗰啲啦，用啲粗製啲嘅嘢啦，咁油大家都知道啦，有啲係比較好啲嘅油啦，譬如話橄欖油啊、芥花籽油啊，咁你咪選用一啲比較質素好啲嘅，但係用量咧你自己控制佢，咁咪掂咯，唔需要話刻意嘅要避晒所有過分清淡。唔該晒 Dr. Cheuk 咧，今日同我哋講翻咧三高有啲咩飲食上面嘅注意啦。治療三高方面咧，最好咧就係中西結合去解決呢個問題嘅。咁如果有咩問題咧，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哋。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嗱，如果大家中意呢個健康資訊嘅分享，就可以訂閱我哋健康媽嘅頻道，撳埋呢個鐘仔。下次再見。